第61課第25題，咁而家呢就有4隻嘅氣體樣本喺個集氣樽嗰度啦。咁呢4隻嘅氣體，咁包括呢係有一個氫啦、氧啦、有氯啦，同埋二氧化硫嘅。咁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到有2隻嘅氣體係酸性嘅。咁所以呢，你都會見到原來我哋攞隻濕潤嘅藍色石瑞士紙去試呢啲氣體嘅時候呢，原來 P 同埋 Q 都係會令到石瑞士紙變成紅色。咁自然我哋都知道呢 P 同埋 Q 其實都已經係氯或者係二氧化硫其中一隻嘅啦。咁當然啦，我哋都要睇晒佢所有嘅測試嘅。好啦，第一個測試呢，就係將嗰隻氣體吞入去酸化高錳酸鉀嘅溶液。咁首先我哋要諗翻呢，酸化高錳酸鉀係一隻氧化劑，咁亦都即係暗示咗呢，如果而家可以同佢做緊反應嘅話呢，佢除非佢係稀嘅啫，如果唔係呢，佢應該要係一隻還原劑嚟嘅。咁而喺4隻氣體嚟講，就係呢個 P 可以同佢做反應，咁亦都係淨係得一隻，就係二氧化硫呢係帶有還原嘅性質，所以我就知道氣體 P 呢其實就係二氧化硫。咁至於佢哋嗰條反應嘅離子方程式點樣寫呢？咁其實如果逢親涉及緊氧化還原嘅離子方程式嘅話呢，咁我哋基本上都係要利用一個半方程嘅方法呢嚟去解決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分別啦，先用翻一隻就係二氧化硫，當佢去反應咗之後，佢進行咗氧化，就會產生硫酸根離子。好啦，咁然後呢，我哋就要再去平衡翻咯。咁因為呢，而家喺左邊呢，咁佢係少咗2個 O 嘅，比起右邊嚟講。咁所以呢，喺左邊我哋就要加翻2個 H2O。而因為呢，左邊加咗 H2O 呢，就令到左邊多咗4個 H。咁所以右邊都要加翻4個 H， 咁就係以 H 正嘅形式去存在嘅。咁到最後呢，我哋就係要俾翻電子佢哋。咁而家左邊呢，總電荷係0，右邊呢，咁2個負4個正，即係仲有2個正喺度，所以我就要擺翻2粒電子喺右手邊。咁我哋就寫咗第一條嘅半方程。咁而第二條呢，就係涉及緊一個酸化高錳酸鉀溶液，咁所以呢，我哋都可以寫翻就係呢個 MnO4 負啦，佢哋反應完之後就會變咗做 Mn 2正嘅啦。好啦，咁但係呢，我哋要平衡翻左右兩邊嘅氧原子的話，我哋就要喺右邊俾翻4個 H2O， 咁自然呢，左邊亦都要俾翻8個 H 正呢嚟去平衡翻啲 H 嘅。好啦，咁到最後呢，我哋就要俾翻電子，咁左邊呢就7個正，右邊2個正，所以呢，我哋就要俾翻5個負呢喺左邊，去令到呢左邊嘅總電荷都會變咗做2個正嘅。好啦，咁所以呢，我哋而家就有咗呢2條半方程，咁我哋要令到呢2條半方程嘅電子呢都係可以抵消晒，就唔會話有電子再出現喺個反應物或者生成物一方嘅。咁所以呢，我哋就要將上面嗰條式去乘翻5，而下面嗰條式呢就乘翻2，咁就令到呢左右兩邊嘅電子數目呢都係10。因為簡單嚟講呢，其實我哋就係要揾翻佢嘅最小公倍數。好啦。咁當我哋去即係將呢幾條式乘大咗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去寫翻一條嘅直式。咁當然就係反應物嗰度就全部相加啦。咁所以左邊應該係會有5個 SO2， 跟住再有10個嘅 H2O 嘅。好啦，咁而亦都會有2個嘅 MnO4 負。仲有16個嘅 H 正。好啦，咁最後反應完之後呢，佢就會產生咗又係啦5個嘅 SO42 負，即係都係上邊嗰度嘅嘢呢，係會即係多咗5倍咁樣啦。而下面嘅嘢呢，咁就會多咗2倍嘅。咁都係大家都係寫晒落去右手邊嗰度。好啦。咁寫晒之後呢，你就會發現呢，咁其實喺左右兩邊呢，其實未完㗎喎，因為呢，佢哋都有一啲重複咗嘅物質，例如 H2O 左邊有10個，右邊有8個，咁所以呢，我哋就要兩邊呢都各減8個 H2O， 咁自然右邊嗰度呢就會約晒啦，咁而左邊呢就應該會約剩2個 H2O 嘅。
好啦，咁而同樣地呢，咁我哋見到左右都會有 H 正，咁所以呢，我哋就減咗少啲個份啦，即係大家各減16個 H 正，咁左邊就會冇晒，右邊呢就會約剩4個 H 正嘅，咁所以成條式呢，最後整體嚟講呢，就係5個嘅 SO2 嘅分子，再同2個水分子、2個高錳酸根離子去反應，產生咗5個硫酸根離子、4個 H 正同埋2個 Mn2正嘅，咁呢一條呢，就係佢完整嘅方程式啦。好啦。咁去到第3題呢，就係講緊話，我哋將 P 通入一個酸化高錳酸鉀溶液嘅可觀變化，點解會係由紫色變咗做無色呢？個重點呢，其實就係要針對翻本身有色嘅高錳酸根離子，佢本身呢，其實係紫色嘅。好啦，咁但係當佢反應完之後呢，佢形成嘅Mn2正呢個錳2離子呢，其實佢係無色或者佢係一個淺粉紅色嘅離子嚟嘅。咁所以呢，點解佢會有呢個顏色變化呢？就主要同佢有關。咁我哋嘅解釋呢，就一定要牽涉講翻到底唔同嘅反應物同埋生成物會係點樣嘅。咁例如反應物呢，就有一個 MnO4 負啦，咁同埋仲有 SO2 嘅。咁佢哋反應晒之後呢，佢哋各自產生出嚟嘅生成物呢，其實都係無色嘅。當然你會問啦，喂，Mn2正啱啱唔係講咗淺粉紅咩？咁其實佢個顏色呢，基本上淺到同無色呢都係差唔多嘅。咁所以呢，我哋亦都唔需要喺度太考究呢，一定要講呢 Mn2正係淺粉紅。咁其實你將佢歸類做無色呢，亦都接受嘅。好啦，咁然後去到下面第2個部分啦，就係講氣體 Q 其實係啲乜嘢嘢。咁我哋先睇翻上面嗰個第2個測試啦。咁其實我哋啱啱講咗，喂 P 既然係一隻二氧化硫嘅話，咁自然呢，氣體 Q 呢，其實就係 Cl2啦。呢個氯氣，因為呢，我哋知道佢本身呢都係帶酸性之餘呢，而且佢都係可以令到個石油試紙變咗做白色嘅。點解呢？因為本身 Cl2 呢，佢都係帶有一個漂白嘅功效，佢本身呢係有一個氧化嘅性質。咁所以呢，我哋就可以知道氣體 Q 呢，其實就係 Cl2。好啦。咁最後呢，就係講緊上面嗰2個測試呢，其實我哋淨係得試咗一隻係 SO2，一隻呢就係Cl2。咁但係到底氫氣同埋氧氣點樣測試呢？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就係用燃燒嘅木條，因為呢，如果嗰隻氣體呢，佢喺燃燒嘅木條入邊可以發出卜一聲或者一個爆鳴聲呢，我就知道其實係隻氫氣，因為佢可以呢同到空氣入邊嘅氧去做反應，而產生到一個H2O 嘅，咁其實都係一個小型嘅爆炸。好啦，咁所以呢，如果另一邊廂佢嗰個另一隻氣體係可以令到個火焰係燒得更加旺盛嘅話呢，就係氧氣啦。